好，呢間就係喺梅田住嘅 Via Inn Hotel，一出嚟咧就係一個都幾旺嘅商店街，叫做唔記得佢個咩名。好，咁應該係叫板急東通商店街。OK， 咁細細地酒店就黐住個七仔嘅，咁啊可以出嚟食。好，咁今日第一餐去食壽司啦，咁多幾平噶。咁今日嘅時間係5月8號，2026年。好，咁睇下間房先，細細地啦，咁但係都有幾寬敞嘅廳啦，跟住就擺到行李啦。washroom 都正正常常，好係咁多。